今日個演講咧係比較沉悶，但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一間公司咧，大家都係老闆啦，有自己系統係真係非常之重要。呢幾年個市道真係好唔好啦。咁但係我啱啱就睇翻，我哋真係用緊系統嗰啲客戶咧，基本上係冇一間係有問題，冇一間有結業，係啦，除咗一間冰廠停止營運啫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就係因為一間公司如果有自己嘅系統咧，咁佢自己個流程啦就可以固定啲，佢成本係比其他人低，同埋佢可以能屈能伸啊，因為佢唔使話孭住咁多個 fixed cost。咁但係系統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但係大家亦都要知道一個現實啦，我都唔怕講，真係一個現實嚟嘅。做一個自己做嘅系統咧，係非常之困難嘅。就算你有錢，亦都唔一定會成功。我好似喺度趕客咁樣嘅，但係我講翻個事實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就係因為好多時，就算你有個供應商又好團隊，但係好多我見到好多其實客戶咧係唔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，或者對自己公司嘅流程其實冇一個100%嘅清晰度。咁所以就好多呢個軟件項目咧、系統項目咧，其實都係失敗嘅。咁點解咁難做嘅嘢都要做咧？咁就係因為有自己個系統有啲好大嘅好處，就係譬如最簡單，我淨係講一個啫。你客戶認識你，或者係銀行評估你，如果你有自身嘅系統咧，咁係完全唔同一件事嘅，因為員工可以走，地方可以團租，但係系統係跟細嘅。咁揾我哋有個風險咧低啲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有好穩固嘅香港同埋加拿大團隊啦。咁我哋啲同事即係好似好後生咁，其實全部都係合作咗超過7年㗎啦，因為佢哋都係由細個咁樣開始一齊成長。咁同埋我哋完成過好多一般公司都唔夠膽知嘅項目啦，例如合併啦，以舊會嘅合併啦，天行士道培訓啦，魚類統營處啦，呢個可以再詳細講點解話咁難做嘅項目我哋都做到咧，咁啊係另外一啲故事嚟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亦都喺做嘅過程之中咧，開發咗自己內部使用一啲系統，就係有我哋好多工序其實係自動生成嘅。AI 未有之前，我哋6-7年前已經有㗎啦。咁亦都因為咁，我哋開發咗一個平台叫 Today 啦，俾大家係管理啲時間。咁而家我哋影響力咧就係全香港嘅公立醫院、中藥都係由我哋嘅系統管理啦，同埋全香港7個魚類統營處每朝早3點鐘開工所有交收都係由我哋個系統去管理嘅。咁可想而知，如果我哋系統唔穩陣嘅話咧，咁我哋都幾痛苦嘅，每朝早可能6點鐘就會俾人 call 爆嘅。咁我喺度想攞個具體例子，等大家認清楚有系統個分別係點樣。我係借助一個 Newish Employment 新嘅僱用公司，佢係一個外傭中介，大家知道。咁但係我夠膽講，佢同一個大佢10倍嘅公司企埋一齊咧，佢哋絕對唔會輸蝕，佢哋個內心嘅自信係一模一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由開始搜集資料，呢個係一個例子啦。外傭嘅資料唔係淨係攞佢嘅電話地址啊，做啲咩啊咁啊算。佢一個好詳細嘅問卷去輸入，跟住就會做一個配對啦。配對亦都唔係話憑感覺，佢係憑安排。最有可能 match 到嘅就排先，跟住佢好似玩遊戲咁樣。排完之後咧，要隔翻一輪先再派俾佢，俾第二個僱主去 interview。所以成個流程唔係靠個人去個人判斷嘅。跟住咧，好多公司都話自己好專業，會有跟進，但係佢唔係得把口講，佢直情個系統寫埋出嚟，有低溫幫襯佢就已經有跟進嘅時間表，去提醒佢員工去做呢樣嘢。咁同埋佢亦都有一個將以往頭先講咁多嘢咧，變成一個具體化嘅summary 俾人哋可以見到。你留心睇呢個 report 咧，其實如果人手做咧，其實一日都做唔完嘅。
好啦，我睇得明謝阿 Carmen 幫我聲優演出介紹我啦，同埋阿怡幫我整咗我10年嚟最靚嘅 PowerPoint，係啊，咁多謝大家。